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384尺3到4人居屋單位裝修。我聽呢個位置咧，佢地下呢只係水泥面嘅呢隻地板嚟嘅，咁啊襯翻呢個深色嘅家私嘅木色啦，過嚟做翻牆玻璃啦，都比較靚嘅呢個效果。成個空間係一個偏工業風嘅呢個感覺嘅，咁啊見到啦電視櫃啦，都係呢個隔音板襯翻呢個燈光效果嘅，咁啊整體個風格。咁客廳呢邊咧就間咗個女房，咁啊女就住呢邊嘅小朋友啦，咁啊都係做咗長玻璃呢個玻璃套門嘅，做咗個高床嘅設計，咁啊令到下邊嘅空間多出嚟，可以做到好大個書台啦。呢度有5尺幾嘅書台嘅，跟住呢邊係做書櫃啦、飾物櫃啦，咁唔知阿女可以放翻呢啲嘢嘅。上邊高床，咁啊爬梯啦，櫃筒梯啦，可以俾多啲空間收納啦。轉翻呢邊主人房咧，佢都一樣係做咗呢個長玻璃嘅，咁啊做咗個趟門。趟門嘅好處咧，就令到你嘅空間變得比較闊落啲啦，咁樣自己一個空間。咁入嚟之後咧，就做個大衣櫃嘅。咁女主人咧比較多裙啦，比較多空間可以收納到啦。咁啊一邊呢度做咗4尺床，成個整體空間。廁所呢邊咧，我哋做咗呢個長玻璃嘅。長玻璃嘅藝術感咧就比較強烈啲，你可以見得到長玻璃嘅呢個藝術感就好強烈嘅。嗱，咁自己屋企啦，令到做靚啲嘅效果。入到啦，同樣做咗呢個滿牆嘅呢個洗手盆櫃加鏡櫃嘅，咁啊令到個收納空間就大啲噶啦。呢邊側邊同樣包咗條後啦，令到個美觀咧就好啲。一樣係冇拆地下磚嘅，直接加上去，咁啊加咗呢個藝術磚啦、玉屏啦，上邊都做埋假天花嘅。